歡迎返到嚟你哋心靈嘅樹窿，媽媽樹窿 Podcast。喺呢個窿裏面冇說教，冇批評，你可以暫時放低責任，放低煩惱，淨係同自己傾下偈。而家就沖杯茶唞唞，入窿嚟同我哋坐陣啦。歡迎大家翻到嚟我哋媽媽樹窿 Podcast， 我係 Y 媽。 Hello， 我係 J 媽。J 媽，我今日咧想同咧大家分享咧，我哋最近咧喺媽媽蘇讀書會度咧，我分享嘅一本書，個書名咧就係你在教育孩子，還是孩子在教育你？係啊，你喺 WhatsApp group 預告你會分享呢本書嘅時候咧，我一睇個書名咧就覺得，哇！正正就係我哋平時咧正念教養講嘅嘢啊！我哋咪成日話育兒育己嘅，就係話原來喺成為媽媽教養嘅過程裏面，好多時咧係小朋友教翻我哋轉頭喎。冇錯。咁你今日咧再講呢本書係咪有啲新觀點咧分享咧？係啊，除咗咧我嗰日喺我哋首個線上書聚所分享嘅嗰啲嘅論點之外咧，我今日咧仲想咧分享呢本書嘅其中一樣嘢，就係點解呢一代嘅小朋友好似咧特別忍受唔到無聊咁啊？咁聽眾朋友咧，如果你都對咧我哋分享唔同嘅書籍啦，或者對個人成長同埋心靈滋養咧有興趣嘅咧，歡迎你咧加入我哋嘅讀書會。如果大家咧有興趣嘅話咧，可以喺描述欄入邊咧揾到一條 link 咧，你 click 入去咧就可以申請參加我哋嘅讀書會噶啦。希望咧到時咧喺網上嘅書聚咧見到你啦。好，事不宜遲，我哋翻今日嘅正題啦。點解小朋友咁怕無聊？的確係㗎，而家個世界越嚟越唔同啦，電子產品越嚟越豐富啦，資訊越嚟越發達啦，社會節奏越嚟越快啦。其實咧就真係好似咧唔容許我哋有任何一刻嘅停落嚟。我哋好似咧每時每刻咧都會有好多資訊啊、消息啊咁衝入去我哋嘅腦入邊啊。咁所以無論係小朋友同大人咧，我都會發覺，咦，好似我哋真係唔能夠承受腦或者我哋嘅人生或者係我哋嘅每日嘅日常有一絲嘅空白。其實我自己咧有陣時，哇，好忙啊，又要照顧屋企啊，有好多嘢做啊。其實坐落嚟咧，諗住唞下咧，硬係都會攞部手機出嚟捽下，硬係咧又要去揾啲嘢做嘅喎，即係就係唔能夠話真係坐低唞下。嗱，我而家講呢啲咧都係揾啲嘢做㗎。真係唔能夠忍受無聊咯。係啊，仲要咧一攞一個手機咧就完全停唔到噶啦，睇嗰啲 views 啊、啲 shot 咧就係好似中咗毒咁噶啦。當你咧個人翻嚟嘅時候，可能就已經過咗大半個鐘9個字噶啦。係啊，跟住咧，如果咧啲小朋友嚟投訴話媽咪好悶啊咁樣樣，咁我心裏面咧第一時間咧就會升起一份好似我有需要為佢解決呢一個無聊咁樣樣，好似我有責任咁樣樣，跟住就會真係諗啦，啊係咪要揾啲嘢俾佢做呢？同埋有陣時咧，你一打開嗰啲 IG 嗰啲，你會見到哇，人哋好似湊仔湊得好精彩咁啊嘛，即係人哋啲小朋友好似唔識無聊咁，係我嗰個係咁嗌悶，咁就覺得自己係咪有責任呢？咁樣。係啊，咁咧我咧就想而家咧就分享書入邊咧作者咧提到嘅一個現象啦。咁佢曾經咧去訪問咧咗一個女士，呢個女士咧好特別嘅，佢咧自己咧喺20歲嘅時候咧就生咗佢嘅大仔啦。咁當佢個大仔咧長大成人啦，20歲嘅時候咧，佢就再次咧收養咗一個小女孩咁樣。啊，作者就問佢：咦，呢位女士，其實你有冇發現到你養育呢兩個小朋友，即係叫做唔同年代養育呢兩個小朋友嘅分別？爭20年。係啊，你見唔見到有咩分別啊？咁樣呢個女士咧開頭就話：佢唔覺得有咩分別喎。但係咧諗下咧，佢開始就講到一啲嘢啦，即係話，譬如湊緊呢個小女孩嘅時候啦，明明屋企咧已經咧好多玩具，就好似我哋而家屋企咁啊，有個小廚房啊，有適合小朋友高度嘅台凳啊，有晒畫筆啊、Lego 啊咁啦，係啦，等等，其實真係好多唔同嘅玩具。但係咧，佢發現呢個小女孩咧，往往咧無時無刻都一直咧要拉住佢同佢玩嘅。Which is 咧，佢湊佢嘅大仔嘅時候咧，係佢發覺，咦，完全好似冇呢一樣嘅 demand 嘅喎。即係嗰陣時，佢個大仔咧，好似係反而比較多同鄰居啦，出去街，即係啲係喎，以前係會㗎，我都好記得我細個嗰陣都仲有呢支歌仔㗎，即係會行出去，即係我以前住屋村㗎嘛，都會去隔離屋玩咁樣樣咯，或者係落樓下嗰啲playground 啊。
係啊係啊，約埋一齊落去咯。係啦，咁咁嗱呢個作者訪問嗰個就係美國家庭啦，但係咧完全好似咧我感覺上都套用到喺我哋喺香港呢個社會入邊咁。咁就係啦，佢都發現咧大仔二明明以前都成日會出去同出邊鄰居嘅啲小朋友玩，或者係朋友啊同學去玩嘅，但係而家呢個小女孩咧，佢就傾向咧中意咧留喺屋企自己玩多啲。咁就算咧話啊，不如同朋友玩啦，佢都寧願朋友嚟佢屋企玩，佢都唔願意去朋友嘅屋企玩噶喎。呢個女士咧就發現，表面上好似咧而家呢個世代嘅小朋友咧擁有嘅資源就好似更加多，但係咧小朋友咧其實咧依賴大人陪伴嘅時間咧反而係更加多噶。我覺得真係好 relatable。我個仔都係咁嘅，佢咧係唔中意出街啦。咁咧你講到好出面幾吸引都好啦，除非有雪糕食啦，如果唔係你絕對拉唔喐佢。咁我覺得哇好得意喎！而家明明資源咁豐富，反而啲小朋友怕悶咗。係啊，其實我哋唔好話而家啲小朋友怕悶咗。我想講咧，我諗翻起咧，我以前細個比起我而家咧都怕悶，或者怕直情係冇嘢做好多啊！你頭先咪講過話IG 上面見到有啲媽媽分享，可能每個星期都帶小朋友去唔同嘅地方，好豐富嘅節目。我想講咧，喺疫情嗰2年度咧，咁我小朋友喺疫情出世噶嘛，咁嗰陣時我都會好擔心啊，佢又好欠缺社交啊，又因為疫情 lockdown 咧，就可能佢見識啊少咗好多。我想講我嗰陣時咧，真係咧每個星期6日咧堅持都要帶佢去唔同嘅地方度玩，真係好似咧唔使唞咁。但係明明我1至5都已經要翻工噶啦，星期6日都仲帶佢出去玩咧，好似留喺屋企嘅時間係極少咧。我而家諗翻起，哇，都好攰啊！即係好似想填滿晒啲時間咁樣樣。係啊，覺得咧，如果有一啲嘅空白咧，我就會好似令到阿仔咧落後於人啦，或者令佢學少咗嘢。我而家回想翻，我當其時係有呢一種嘅焦慮嘅。我都有少少，老實講，即係雖然我未話至於排到最滿咁樣樣啦，但係我又會覺得咦，既然有時間，咁喺屋企無聊好似嘥咗喎。咁不如揾啲嘢做啦，咁樣樣又未必話會要去學嘢嘅，但係就會寧願其實帶佢出街，你就算唔係話報啲咩興趣班啊，咁都唔好焗喺屋企啊，見識下、探索下啊，咁樣樣咯，即係點都要揾啲嘢做咁樣。講咧，我到呢一兩年啦，係啦，我細嗰個小朋友2、3歲咧，我就真係有呢個反省，我就真係好似突然間有一日咧就諗，其實我特登搬到一個可能大少少嘅屋企，入邊設置咗咁多唔同嘅玩具，我好似冇享受過我呢個屋企嘅，成日都出咗去嘅咁樣。咁所以之後呢，我就盡量都少啲嘅安排，即係俾多啲留白嘅時間。不過頭先咧，你講到一樣嘢咧就好得意，就係話我哋唔好排到咁密啦，多啲喺屋企啦。但係頭先作者咧，佢講嗰個現象咧，就係話，哇，小朋友喺屋企佢又都好豐富，然後但係佢哋都嗌無聊啊。咁其實書入邊有冇講到佢其實點解小朋友會咁樣樣嘅咧？又或者大人點解咁怕空呢一個感覺咧？係啊，佢就係話咧大人或者小朋友話大人咧點解咁怕自己無聊，又或者咁怕小朋友無聊嘅？其實原來咧我哋咧係覺得無聊或者冇嘢做咧係冇一個 productivity。好似其實我哋頭先都已經講過啦，冇嘢做過啊，好冇意義咁樣，我哋完全接受唔到呢個 moment。咁但係咧，作者特別提到，其實原來咧無聊或者留白嘅時間咧，係我哋大腦一個好需要嘅一個空間嚟㗎。點解咧？當我哋無聊或者空白嘅時候咧，大腦咧會進入一個 DMN Default Mode Network 嘅模式，而呢個模式咧，其實就係我哋大腦咧喺整合我哋過去嘅知識啦、經歷啦、經驗嘅一個好重要嘅 moment 嚟嘅。如果我哋冇咗呢個 moment 咧，就好似你之前咧有一集講過，我哋媽媽咪開晒好多個 tape 喺嗰個電腦入邊嘅，我哋其實就會冇時間啦、冇空間去為自己咧呢啲嘅嘢咧去分門別類啊，個腦咧就會好混亂。有時候我哋媽媽其實真係成日喺呢個狀態嘅喎。
咦，咁好得意喎！即係除咗咧喺我哋睡眠嘅時候咧，個腦會我哋都知道會做重整啦。原來日頭我哋醒住嘅時間咧，都需要呢一個休息，俾個腦去放空一下嘅時間喎。係咪真係類似啲 daydreaming 咁樣樣？係啊，冇錯，daydreaming 都係其中一種進入 DMN 嘅方法嚟㗎。但係咧表面上好似冇嘢做，但係其實咧我哋個腦咧真係好 productive 㗎，當其時。咁所以其實小朋友怕無聊呢個狀態呢，有啲係我哋家長都好怕無聊造成嘅喎。係啊，冇錯啊，我絕對認同啊。我哋平時成日講嘅正念教養呢，其實都係提緊我哋一件事啦，就係當小朋友去出現情緒啊，或者係其他嘅問題嘅時候，其實呢要處理嘅呢並唔係解決小朋友嘅問題，其實呢係我哋應該要去睇下自己先。唔係小朋友忍唔忍受到無聊嘅問題，係我哋忍唔忍受到小朋友話無聊，而我哋唔急住去解決佢嘅問題呢？冇錯，其實咧有好多媽媽或者爸爸咧，其實佢哋咧絕對咧唔缺任何嘅教養技巧或者知識㗎。咁點解遇到小朋友嗌無聊嗌悶嘅時候，我哋都會不知不覺跌入咗呢個惡循環而不自知呢？其實就係欠缺咗嗰個內在嘅穩定，或者係內在嗰個清晰度。當我哋內在穩定，或者我哋好清晰，其實我哋究竟呢個不安係嚟自咩原因嘅話呢，我哋就唔會慌啦。小朋友嘅行程空白，我哋又唔會急住要去填滿，或者係佢解決唔到問題，沉默咗一段時間嘅時候，我哋又唔會急住咧要提供答案俾佢。咦，咁好得意喎！其實呢，講嚟講去呢，又翻去同一個問題，就係我哋父母啊，都好難進入 DMN 啊！即係頭先你嗰個分享啦，話都俾自己放空下啦。因為當我哋完全唔習慣呢個 daydreaming 嘅狀態啦，硬係要揾啲事做嘅時候呢，我哋個腦其實根本冇辦法進入嗰個整理啊！咁而所以呢，當小朋友話嗌無聊嘅時候，我哋又去到一個模式就係，喂，唔得喎，咁我哋又要去安排多啲更多嘅嘢啦咁樣樣。咁然後我哋不停咁樣填滿行程嘅時候呢，又更加冇辦法停落嚟喎。咁就導致我哋更加亦都冇辦法呢，真係好似頭先咁講話，喂，唔係去解決小朋友嘅問題喎，拉翻自己翻嚟先。究竟而家我哋係驚緊啲咩先？我哋焦慮緊啲咩先？所以更加咧係進入唔到呢一個靜落嚟嘅狀態啊，就更加又解決唔到個問題咯。係啊，所以其實咧，我哋咧好多問題嘅根源咧，唔係源自小朋友啊，原來係源自於我哋嘅大人。咁所以咧，其實無聊就唔係一個問題嚟㗎，反而咧佢係喺我哋一個重整自己、重新出發嘅開始嚟㗎。咁點樣可以多啲進入 DMN 呢？有咩辦法呢？其實我哋呢幾年咧帶咗正念教養4屆咧，其實我哋都好常咧聽到一句説話，就係話：咦，其實好多理論啦、知識啦、技巧啦，我都知道㗎，但係我做唔到啊！好多時候咧，真係唔係唔識啊，而係咧我哋心入邊啊唔夠穩陣啊，進入唔到咧所謂嘅 DMN 模式啊。咁練習正念其實係咩意思呢？練習正念咧，其實咪就係可以俾我哋有一個靜落嚟嘅空間咯。雖然咧，你會覺得，咦，我淨係專注呼吸，或者聽我哋一啲嘅引導冥想，或者引導靜心練習嚇，咁就得㗎啦。冇錯啊，只要有靜落嚟嘅時間咧，我哋大腦咧就自然而然咧會帶我哋進入呢個 DMN 嘅模式，進行整合同埋反思。如果我哋冇整合同埋反思，其實我哋又點會發現我哋正走緊入去一個惡循環呢？係啊，咁所以咧，點解進入呢一個模式咧係咁重要？我哋不停咧覺得我哋好似教小朋友仲爭啲喎，又揾啲嘢去學啦，揾啲方法啦，係咁不停咧將呢啲知識技巧塞落個腦度。但係我哋忘記咗一樣嘢咧，就係其實我哋係要俾自己靜落嚟。我哋唔係話呢啲方法技巧冇用。但係如果我哋學埋咁多呢，就好似你不停去將啲書塞落個書櫃度咁樣咯，你根本冇一個整理，其實係冇辦法咧將佢運用出嚟嘅，亦都咧冇辦法知道每一個方法適唔適合自己咯。咁所以咧，其實我哋正念教養咧嚟到第5屆咧，我哋一直都推廣咧，就係呢個咧唔係啲咩新技巧嘅班，而係咧我哋係有一個完整嘅系統咧，幫助媽媽咧點樣去整合其實我哋已經現有嘅資源、現有嘅知識，從而咧幫助我哋咧去揾翻我哋內在嗰種穩定同埋內在嗰種清晰度啊！
係啊，如果你都好想知道呢，我哋係點樣幫助媽媽呢去建立一個完整嘅內在結構嘅話呢，我哋喺3月18號呢係會有一場 live 嘅，到時呢會更加完整呢咁樣去討論呢一樣嘢嘅。參加辦法呢就已經放咗喺我哋呢一個 podcast 下面嘅描述欄入邊，期待到時見到你啊！逢星期三一齊入嚟樹窿傾下偈，講下點樣喺混亂嘅母職生活入邊揾返力量，揭一揭，重新出發，一齊學習做一個唔完美但係真實嘅媽媽。好啦，多謝大家今日嘅收聽，我哋下集再見，拜拜。